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週末啦，俾幾盤好嘢你哋接啦。好難得佢承認我黃㗎。呢隻鬼唔知係2萬定3萬呢，睇得唔清楚啊。等我摸到就睇到啦。唉，嚟咗3隻1筒，隻雞咗啦。如果當某一天不再戀之轟烈，但心裏也是戀，誰料有多少改變，我們同一線，還貼着你的臉，以後還不知有幾年，這樣的愛又有幾天，我們遇見已用心挑選。哈哈哈哈！啱啱講緊八卦，所以就靜咗一下音。又到肥妹單吊鬼嘅時候啦，冇辦法啦，油牌因為雞糊。唔得翻就得。我諗唔得冇開啊！每人27粒。我而家有4隻鬼，呢個方向肯定係往13腰行一行嘅，睇下點樣嚟啦，爭3隻啫嘛。人哋13腰嗰陣時都上唔到牌，有蝦辦法咩？哦，龍啊，遠遠都拗頭啦，真係。呢一場仲係有7對同豪7㗎，所以而家豪7係叫緊糊㗎。咁都幾好啊，72粒每人。下家開隻花花，所以佢可以任意擺一隻上去啊。點解好多啊？好多。靚啊！又俾隻卡窿4萬啊！講真啦，如果佢開花嘅話，我作為上家唔係好驚。通常開花嘅下家會驚啲。哇！所以呢場真係旺到呢，卡窿30又摸到，馬上叫糊啊！本來都係一份平平無奇嘅牌，咁快可以叫到糊啦。隻6索本來我摸嘅，而家都一樣，自摸到啦。
起手一隻鬼，呢盤係咪對對胡呢？入多隻鬼，7對就叫啦。平胡又叫緊，蠔七都叫緊。蠔七嘅話就等8、9筒。多咗啦，2隻鬼。好得？真係好得嗎？哇！真係好嬲啊！即刻自摸隻9筒。真係賤格啲阿邊要衝你隻出嚟嘅。呢度可以自摸平胡，唔開啊！啱啱嬲啊，漏咗我個蠔七啊！我開頭以為我自己係雙番藍啊，咁我肯定而家唔開噶啦，而家係雙番啦。咁我冇理由3番牌唔開等雙番噶。碰出一對我就單調鬼啦，唔理，我要繼續等下。